大家好，我係海樂。咁咧就進入 AI 時代，揾翻本有嘅自己呢一個系列嘅第二集啦喎。咁咧上次講咗啦，上次我咧同大家一齊去認清我哋人類有啲咩獨特之處啦，咁令到大家咧都唔好咁焦慮嘅。好啦，今日咧落到去第二個題目咧，都係大家都要面對嘅，就係咧隨住 AI 嘅發展啦，佢會越嚟越深入我哋嘅日常生活同埋我哋嘅工作當中嘅。咁即係話咧，同 AI 相處咧，其實係無可避免㗎啦。除非咧，我哋好似美國嘅阿米希人咁啦，就住喺啲好偏僻嘅地方，仲係用緊馬車去代步咁啦。如果唔係咧，就我哋即係所有現代人咧，同 AI 共處，其實係每個人即係必須要面對嘅課題啦。好啦，咁同 AI 點樣相處先至係好咧？其實同 AI 相處咧，同埋咧，我哋同其他人相處咧，唔係爭得好遠嘅咋。有一個心態咧係非常非常重要嘅，即係呢一種嘅心態咧係會令到我哋不論同人相處啦，定係同 AI 相處咧，都可以相處得好好嘅。呢一種心態咧就叫做富足心態啦。係啦，嗱，乜嘢叫做富足心態咧？富足心態咧，唔係講緊咧我銀行戶口有好多錢啊，或者我着緊名牌啊，我用緊啲好靚嘅嘢，唔係咁樣嘅。好啦，嗱，乜嘢叫富足心態咧？我哋首先講咗一啲，如果冇富足心態嘅人，即係心態好貧乏嘅人，會用啲乜嘢態度去對待 AI 啦？咁咧嗱，通常咧心態貧乏嘅人對待 AI 咧，會有兩個好極端嘅行為表徵嘅。第一個極端就係乜嘢都唔做，乜鬼嘢都抌晒俾 AI 做，樣樣問 AI，跟住 AI 話俾你聽啲乜嘢嘢咧，都照單全收，當係真㗎啦。咁可能學生就功課都問 AI，功課樣樣要 AI 做，自己諗都唔諗啦。做緊嘢嘅人咧，就揾 AI 幫我生成咗報告，左手叫 AI 做完，右手啊即刻掉俾老細啦。好啦，嗱，呢個其中個極端喎。另外一個極端係乜嘢咧？另外一個極端就係咧一種咧教識徒弟冇師傅嘅心態啊！即係話咧，哇！我用 AI，咁我咪即係免費幫人訓練 AI 咯。咁訓練到佢越嚟越叻嘅時候，佢咪搶咗我份工咯。咁咧驚，即係因為驚 AI 越嚟越叻會搶咗我份工，於是咧就用都唔用，我拒絕用 AI，我甚至掂都唔掂啊！咩 ChatGPT 啊、Gemini 啊，我乜鬼嘢都唔理唔用。好啦，嗱，其實不論咧係所有嘢依賴晒 AI，定係拒絕用 AI，我唔可以教識徒弟冇師傅啊！呢兩種咧，其實都係一種咧貧乏心態。咁呢種貧乏心態其實係源自於咧自己對自己咧冇信心啊！即係不論就係覺得我乜都唔識㗎啦 ，AI 樣樣叻過我，定係覺得咧哇用乜嘢教識徒弟冇師傅，咁其實都係一種自信不足嘅一種表徵嚟嘅。好啦，咁咧點樣為之一種叫富足嘅心態咧？其實富足嘅心態咧就係嗱，其實我唔需要咧覺得我自己好勁㗎。我只係咧，我亦都唔需要日日催眠就話，我係全世界最勁嘅，冇人比我更加勁嘅。嗱，我哋唔需要咁樣催眠自己㗎嚇，因為咁樣催眠自己其實都係假嘅。其實我哋只需要相信咧，就係雖然今日我係唔夠叻嘅，我仍然都有好多弱點嘅，但係其實我咧係有每一日比一日進步嘅能力嘅，我係有改善自己嘅能力嘅。我咧亦都有好強嘅可塑性嘅。
其實只要相信呢樣嘢咧，我哋嘅富足心態咧就能夠建立㗎啦。好啦，嗱，點樣去建立我哋嘅富足心態，同埋點樣同 AI 去好好地相處咧？其實咧，認清自己同埋 AI 各自叻啲乜嘢咧，其實好重要嘅喎。咁咧，我讀咗一本書叫做《AI 共生與人類再定義》啦。咁作者咧，其實佢列舉咗好多咧 AI 同埋人類各自叻啲乜嘢。咁我喺呢度都分享俾大家啦。咁希望即係大家咧見到，即係知道咧嗰個大概嘅情況啦。即係話有咗個 picture 之後咧，就會即係對自己係有多啲信心嘅。好啦，咁首先咧喺資訊方面咧 ，AI 咧佢嘅資訊肯定比我哋人類豐富嘅，因為 AI 係我哋將人類咁多年嚟嘅知識嘅總和全部餵晒俾佢，而佢咧作為電腦咧，你只要輸入咗咧，除非有啲咩故障嘅啫，如果唔係佢 save 咗就係 save 咗噶啦。咁所以佢嘅知識佢嘅資訊一定係比人類豐富嘅，因為人類其實係受到我讀咗幾多嘢，我睇咗幾多嘢，我聽過幾多嘢嘅局限啦。我哋始終唔夠 AI 可以接觸到嘅資訊咁多嘅。咁所以咧，資訊方面嘅嘢一定係 AI 叻過我哋啦。咁有時可能創作者要多一啲嘅靈感發想嘅話，即係想擴充自己嘅靈感咧，可能真係需要借助 AI 嘅喎，因為佢塞入去嘅資訊多過我哋啊嘛，咁佢可以憑佢嘅資訊咧幫我哋去即係擴闊個靈感發想嘅。好啦，但係人類咧叻啲乜嘢咧？人類咧勝在有全局觀嘅判斷力啦。能夠決定邊一種嘅發想適合用於邊一種嘅場景啦，因為我哋有全局觀啊嘛，有咗全局觀，我哋嘅判斷咧會準確好多嘅。第二咧 ，AI 咧其實佢係一個好強大嘅語言模型嚟嘅，咁佢就能夠快速生成結構化嘅文章啦。咁呢樣嘢咧，我哋人類未必夠佢嚟喎。哇！佢真係1分鐘都唔夠就千幾字、幾千字嘅文章就嘔晒出嚟喎。我哋逐隻字打真係有排搞嘅。咁但係人類咧我哋有嘅嘢 AI 亦都冇嘅喎，就係咧我哋能夠感知不同嘅文字或者文句咧，能夠咧對於人咧對人能夠產生啲乜嘢嘅感受啦？不同嘅文句能夠咧喺人嘅心理上邊咧會引發啲乜嘢心理嘅活動啦？咁咧，所以咧我哋咧就更加能夠咧去判斷得到邊啲嘅文字文句咧能夠吸引讀者，或者邊啲嘅文字文句咧可能會令讀者反感嘅喎。咁咧嗱，我自己就試過有個經驗啦。當我寫30個接案平台啦，因為我係睇 YouTube 片啦，咁因為嗰個人係即係嗰個主持人係台灣人啦，咁佢講嘅即係佢讀英文嗰個讀音咧，就唔係我聽慣嗰種嘅讀音，於是我就冇辦法憑住去聽嗰啲 YouTube 片咧，會知道嗰30個平台嘅準確嘅名稱係乜嘢。咁咧，但係 AI 咧，竟然佢幫我生成嘅文字咧，就係台灣人英文唔準啊，即係讀音唔準啊。於是咧，聽台灣人嘅英文讀音咧，我就冇辦法可以知道啲嗰個即係嗰30個平台嘅名稱啦。哇！呢句咁嘅嘢寫出去咧，我諗我咧都萬箭穿心噶啦。即係你諗下，如果台灣讀者讀到我呢篇文章，會點樣諗啊？係啦，咁所以我就一定會改嘅，即係我唔會咁樣照住咁樣寫出去嘅。咁呢個咧，正正就係我哋人類咧獨有嘅，我哋對於文字嘅感知啊，係啦。好啦，創意方面咯，AI 咧能夠根據現有嘅數據啦，能夠重複性咁樣能夠咧作出重複性嘅創造喎。但係人類就唔同喎，人類咧能夠憑住想像咧無中生有嘅。嗱，好似咧我屋企嘅小朋友咁啦，明明咧啲星球咧
係冇腳噶嘛，但係佢咧就話我要做一啲咧有腳嘅卡通水星，有腳嘅卡通火星，有腳嘅卡通月球嘅圖片，仲可以咧整啲短片咧，呢啲有腳嘅卡通星球喺度跳舞喎。咁嗱，呢啲就係人類嘅即係獨有嘅能力啦。係啦，咁咧嗱，好啦，我哋知道啦，頭先3樣嘢啦，有邊啲嘢 AI 叻嘅，有邊啲嘢係我哋叻嘅，咁我哋又應該點樣同 AI 相處咧？咁咧嗱，不論去乜嘢都依賴晒 AI 啦，或者我哋唔用 AI 咧，其實都唔係一個正確嘅態度嚟嘅。咁咧，其實我哋同 AI 共處嘅最好方法咧，就係如果嗰樣嘢 AI 去做咧，係效率高過我哋好多嘅話，能夠幫到我哋嘅咧，我哋就指揮 AI 去做。咁但係咧，有一啲嘢係需要用到思考、用到判斷，或者咧需要突破性創造啦，或者需要用到審美觀、人類感知呢一啲嘅嘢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唔可以等俾 AI 做咯，因為佢都做唔到啊。咁呢啲咧，我哋一定咧就要自己做返啦。我哋唔可以將我哋嘅思考啦、我哋嘅判斷啦、我哋嘅感知啦，呢啲嘢全部外包晒俾 AI。咁咧慢慢，我哋咧就即係自己有嘅嘢都會退化啦。咁咧最重要一點咧，我哋要認清咧，其實 AI 咧只係輔助啦，最終嗰樣產品出咗嚟咧，個責任人咧始終都係我哋人類嚟㗎。即係話咧，如果有啲嘢做錯咗咧，我哋唔可以話我哋唔可以話 AI 做㗎，唔關我事㗎嗱，呢樣嘢就唔可以咁樣嘅。如果我哋咧，例如好似我頭先講嘅例子啦，一個打工仔佢叫 AI 生成咗份報告，然後睇都唔睇咧，左手轉右手咁交俾老闆咧，佢可能第二日就收到個大信封㗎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必須要認清啦。其實咧，雖然 AI 睇落好似好強大啦，但係咧判斷對錯啦，判斷嗰樣嘢係好唔好啦，或者咧去感受美醜啦，感受一啲嘅好壞啦，呢啲咧始終咧喺我哋人類嘅手上嘅。好啦，我哋點樣去培養自己嘅富足心態咧？點樣同 AI 一齊去幫我哋培養富足心態咧？其實都可以從生活上邊一啲最細微嘅學習開始嘅。例如咧，我哋可以憑藉自己嘅興趣啦，例如我哋中意畫畫嘅，或者我哋中意寫作嘅，我哋可以同 AI 試下一齊去共創一個圖片出嚟啦。或者咧，我哋可以試下同 AI 去共創一個故事或者一篇文章咁樣啦。好啦，咁等我哋慢慢能夠真係做到一啲嘢出嚟。AI 做出嚟嘅嘢，我哋可能見到都唔係咁好嘅，然後咧我哋咧就去叫 AI 修改，或者我哋去追問佢，令到佢同我哋一齊做出嚟啲嘢咧越嚟越好嘅。咁樣咧，其實慢慢咧，我哋就會更加有信心同 AI 相處啦。我哋會知道自己其實叻啲乜嘢嘢，AI 又叻啲乜嘢嘢，我哋能夠點樣做咧，令到我哋雙方都係能夠越變越好嘅。好啦，咁咧就下一集咧，我會繼續咁樣咧去講下點樣咧喺 AI 時代咧去避免跌入生產力陷阱喎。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唔好錯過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